大家知唔知道咧？中環咧開咗間幾層樓高嘅 Sanrio 係新開嘅，喺容記隔離。呢個係勁可愛呢個。佢呢邊仲有咧薑餅人 version 嘅公仔咯，勁得意。前嗰排咧呢個長腿嘅 Hello Kitty 啦係風靡全球，周圍都好多人想買呢一個咯。跟住而家呢一度係有非常之多款可以揀。佢呢度咧係仲有晒黑板嘅嗰個 Sanrio character， 但係冇晒 Hello Kitty 啦已經。上到嚟咧呢度係仲有2樓，但係2樓咧就係 mainly 係 stationery 咯，就唔係啲公仔吊飾。石板街呢邊都非常之有聖誕氣氛咯。見到咧佢上面咧呢啲攤檔咧都擺咗好多 Christmas 嘢。頭先咧喺呢個 Sanrio 兜咗個圈啦，喺出邊咧睇咧就以為 Sanrio 有好多層啦，但係其實行到入去咧，其實 Sanrio 係得2層咯，而且上面嗰層咧其實係有一個收銀處啦，咁所以咧上面嗰層咧係得好少嘢，比我想象中係細好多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大家想去 Sanrio 咧，係唔需要特登去呢間新嘅旗艦店咯，即係可以去普通平時喺 Sogo 下面啊嗰啲 Sanrio 咧都已經好 OK，可以有好多嘢買到。估唔到呢一幅壁畫咧過咗咁多年咧，係依然有非常之多人喺度打緊卡。而家咧就行緊去食飯，咁今晚咧就會同我個 friend 咧去食韓國嘢。咁但係咧呢一間韓國嘢咧係真係非常難 book 咯，我哋係大概1個月左右之前 book 噶啦。咁佢嘅韓國嘢咧其實又唔係 fusion 嘢嚟嘅，佢係比較似係即係將一啲韓國嘅菜式咧去變到佢更加精緻，同埋咧佢呢一間餐廳咧佢嘅座位係非常之少啦，咁所以咧係非常之難 book。咁我哋咧就今晚咧去試下咧，究竟佢係咪真係咁好食？因為都真係幾多人講話係真係好食嘅。今晚咧我哋就係食呢一間叫做 ORM 嘅餐廳。喺呢度熟客，人哋一入嚟咧已經即刻認到佢咯。咁咧，我哋就試一間韓國餐廳叫 ORM On 吧。我哋係今日 book 嘅位係1-2個月前要 book，要得6點。So some diners who are looking for like a less sweet makgeolli, they always go for this one, the white lotus makgeolli. Kimbukak 육회, Korean beef tartare. So kimbukak is a seaweed crispy in Korean. Yukhae is a beef tartare in Korean. We finish with a soy vinaigrette, and there are savory seaweed called kamtae, which is green part in here, and caviar on top as well. So skin the lime juices, enjoy this canapé. 我哋而家咧嗌咗2個前菜啦，一個咧就係一個生牛肉嘅叉叉啦，咁韓國係好興食生牛肉嘅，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mini 嘅蟹嘅 kimbap 咯，咁就係一個前菜嚟㗎啦。Cheers！ 佢個生肉醬好似有少少芥辣咯，係咪可以咁樣嘅樣？係，好似佢炸得唔係好油啦，但係我都認同就係佢嗰個魚子醬係冇乜味，佢生肉醬反而搶咗。我哋試下呢一個 crab 嘅 mini kimbap。 이거는 이따가 삼야채입니다. and golden LA 갈비예요. 真係其實有咁大嚿蟹同埋魚子。推第一個，佢呢個就係飯卷，上面有啲蟹肉、飛魚子、泡菜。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唔係真係好味，大餐肉係咯正常發揮，但係佢係靚嘅。페르주스입니다. 上面啊，呢個係梨汁啊，應該薄荷葉，跟住有少少青檸喎。呢個梨汁係好熟。我哋咧而家仲嗌咗一個海鮮煎餅，跟住之後咧佢呢一個咧係可以點嘅一個sauce。而家咧 Foodie 咧開緊工咯，佢要影一個好靚嘅相。Foodie 影嘅相，我覺得可以再好啲起身。唔錯，因為咧佢煎得好酥脆，但係佢中間可能偏比較濕啲，同埋咧佢雖然係有少少厚度啦，但係你唔會覺得佢係好多粉漿咯，係好食喎呢個。Alright, cheers. 原味。乾嗰種味道，佢唔係就煎
steamer 嗰種，即係總之就係佢燒咗嘅嘢，跟住分下，跟住令到咧嗰個肉咧係有少少嗰個煙燻嘅味道。將呢個包同牛一齊食，即係好酸酸地咧，佢中和咗個肉嘅油脂味咯，所以你食落去你會覺得流咯，係好 fresh 咯食。但而家咧食完呢個牛肉咧，我第一名依然係第一個嗰個牛肉叉沙咯，佢依然係第一名。開緊 party 咯！而家咧行緊去呢一個聖誕小鎮市集，因為佢咧而家喺皇后像廣場嗰度咧係有做一個聖誕裝飾啦，咁我哋就去睇下，跟住之後咧去打卡。到啦，佢仲要有啲聖誕歌曲咧，係幾有氣氛咯。搞笑喎，狗狗都喺度影相啊！個旅發局都整得幾靚喎，今年呢一個講真係幾有氣氛咯。佢呢度咧，仲要係啲大廈咧，都會有嗰啲聖誕嗰啲光影咯。呢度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嗰啲聖誕市集啦，佢一個個屋啦，跟住之後咧係真係可以有嘢買嘅。佢入邊有好多都係啲即係聖誕 theme 嘅嘢咯。其實佢對面咧係有棵仲更加大嘅聖誕樹。頭先咧，佢仲要指導埋人哋點樣行咯，即係點樣企咧，跟住點樣影靚啲咯。佢呢個專業嘅 photographer。佢而家咧行埋嚟前面，即係文華東方酒店附近咧，佢係有整好多嗰啲聖誕燈。啲人話係有少少想整到好似咧 London 嘅 Regent Street 咁樣嘅 vibe。而家咧啱啱影完啲聖誕樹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準備搭車翻屋企。推薦大家啦，如果想影聖誕樹嘅話咧，記住要嚟中環呢一度影啦，因為佢嗰度真係好靚同埋好有聖誕氣氛，因為好有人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會令到成個 vibe 咧係更加。同埋咧，我想講頭先嗰間韓國嘢咧都真係好好食咯，即係我都幾推薦大家可以去試下。但係咧，不過就 book 位有少少難嘅，所以大家咧都可以即係 mon 住佢嗰個 booking system。同埋如果中意飲酒嘅話咧，應該會好啱咯。今日嘅 vlog 就到呢度啦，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